Hello 嘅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阿俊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要嚟玩一個大人 PVE 地圖 Slowja 定咩啦，唔知啊。我都知點玩噶啦。咁我都知點玩，因為我記得我係睇過佢嘅簡介嘅，係啦。有啲咩重要嘢就攞翻出嚟啦。得啦，然之後呢啲呢啲就都唔使規則噶啦。咁就唔好開始嗰啲啦，都係咁噶啦。咁木劍同埋一個頭同埋啲紅蘋果，好嘅係。咁跟住我擺翻4粒喺度先啦，以免我立即咁快係瓜柴啦。好，出去，哦，僵屍，死！哇，圍友，一刀神拳，皮膚。好，下一關 next。喂，你好喎你。哦，骨攻死。等我哋自相殘殺。哇！你搞什麼？救命啊！我要回翻啲血先啊！冇嘢食啊！有蘋果。係有啲塊鼻敏感啊，唔知點解。我要 time set 翻做夜晚先啊。呢個唔算開始，因為我要存檔。time set NIGHT。Oh no！我要開翻個作弊先，唔好意思。係唔記得開作弊啊？唔知點解。作弊。然之後呢就斜 time set night 得啦，時間切咗做呢度。喂，係啊，佢有個 bug 嘅，就係咧呢個時間佢又教唔到。我呢個 Minecraft 有啲問題。Spiderman 攞你命！跌落屎坑嗌救命！咁光，冇血啦！救命啊！搞掂！走！對唔住大佬，我錯得未？高低一頭 ，boss 關，僵屍2隻，骷髏1隻，蜘蛛幾多隻？蜘蛛2隻。咁啊，治癒能力嘅佢哋係男裝攻略先搞掂前排嘅骷髏，然之後再對付佢哋啦嚇。食咗先。衝！哦，得啦。哇！嚇死我！嚇到我死啊！
level 2地牢小關3關 boss 關幾多啊？3關 oh shit！ 男裝5件，紫裝1件，金裝0件。Oh no！ 僵屍、骷髏、蜘蛛，跟住女巫、凍月蜘蛛。Oh no！ 有啦 shock！ 你都知有時地壓鐵得咕嚕。我把木劍就嚟爛喎，點算啊？把木劍爛喎，初心者短劍。佢呢度有冇？哦，好彩有把石劍，防護。哇！救命！喂，你擺得咁散嘅啲嘢，8嚿，然之後攞晒啲經驗樽。好彩我有把石劍啫，幾驚佢冇石劍，幾驚佢冇劍俾我。試驗之劍啊！1、2、3，跟住要翻個 sharpness 1啦，當我傻嘅咩？耐力 sharpness 1。前期我已經有一把 sharpness 2同埋呢個嘅 sharpness 2同埋內9 1嘅，咁放落條褲度啦。呢個就啱啱好啊。sharpness 2前期好難輸。死啦！唔好打！死啦！有好多嘅蜘蛛網同埋好多嘅骨頭公喵。這裡真係好多，但係冇意義嘅，好煩啊！喂，我把石劍呢？嗰邊有冇嘢攞？好，係相同意義嘅啫，應該都唔係喎，唔相同個噃嚇。喂，俾翻啲食物嚟啊！冇嘢食啊，仲要打咁多，哇！你真係死！哦，烤豬扒正，唔係喎，佢啱啱唔俾好多烤豬扒我咯，呢個我唔要嘅。烤豬扒熟嘅。哦，我知有咩用啊！立即治療藥水嚟。得啦，開個門先。哇！原來呢度係嗰道門嚟嘅。好，入去。好啊，玩埋呢一關呢，就今集就係咁多先啦吓。哇！你真係你死啦你啊！女巫啊嗱！蜘蛛啊嗱，幾怕你啊！嗰邊，list 好玩埋花信息，望僵屍嚟嘅蜘蛛兩隻啫，佢有加速同埋傷害。男裝1件啊，出戰速決 Golden Apple 正啊！瘋狗藥啊，同埋狂暴藥，係咪有支狂暴劑先？唔好諗啊！死咯！
咦？仲有隻呢？喺度啊嘛？好啦，咁今集嘅時間都差唔多啦，咁我哋下集先再見啦，好唔好？咁係咁多，拜拜。